大家好，又係我 Jefferson，今日介紹呢一本書《熊貓動物園》，全部動物都變咗熊貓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睇呢本書啦。某一間動物園，你睇下，冇乜人喺裏邊，得一個細路同埋一個爸爸，諗住入呢個動物園啦。園長先生就講：唉，點解冇人入嚟我哋呢個動物園嗰度嘅？呢個小朋友同嘅爸爸就提議，不如將全部動物都變成熊貓啊，咁就應該會好多人入嚟㗎啦。園長先生咁啱睇電視節目嗰時，見到有隻熊貓喺度，但係呢個動物園好多人圍住隻熊貓啊！咁園長先生所以就諗，不如將全部動物變成熊貓，好似嗰個小朋友嗰個爸爸咁講啦。跟住招標熊貓，佢就喺度，跟住咧，佢咧就周圍貼呢張告示。跟住好多人入去喎，呢度就有3個評審啦。呢個就係園長先生啦。哇！有熊貓旺旺呢隻狗嚟嘅喂，有好多唔係熊貓嘅動物入咗嚟呢個招標位置，係一隻大笨象啦。個園長就覺得點樣呢？佢就覺得好嬲，好嬲啊！因為咧，佢哋根本上就唔係熊貓。好喎，大家，我哋講起熊貓，我哋下一集圖書系列就會講熊貓個澡堂嘅，咁大家期待一下啦。好，咁跟住咧。佢哋咧就全部咧就做熊貓，就因為咁。如果佢好似熊貓，啲民眾咪當佢係熊貓咯。係咧，好多遊客入咗去熊貓區啊！睇下，哇，大把遊客啊！咁呢個動物園咧就賺唔少錢噶啦，當然。佢哋啲動物咧係唔中意食竹葉嘅，除咗熊貓之外。睇下佢哋俾成大盤竹葉佢哋食，但係咧佢哋點都要食噶啦。佢哋食到要咬咁滯都要食，就因為要俾啲民眾睇佢哋係熊貓嚟噶。有啲竹葉唔得嘅，好苦好難食噶嘛。對佢哋嚟講，你話牛嘅可能好啲啲啫，因為佢哋食草嘅。後尾落雨啦。哎呀，游成油之後咧，就變成唔知佢哋真正嘅樣子啦。Oh no！ 冇晒啦。跟住咧，園長嗰個先生就話：唔緊要啦，反正咧都好多遊客入嚟呢個動物園啦。咁我哋今集就呢度喎。鍾唔鍾意個故事咧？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講熊貓澡堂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同埋 share。我哋今集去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